歡迎嚟到 Potato， 呢度係 K69，咁我哋繼續玩 Potato 啦。今日玩咩好呢？啱啱玩完一場嗰個法師呢，就解鎖咗好多隻啊已經。我哋試下玩呢隻薄荷加 Potato 先。每持有一款一範圍傷害，即係我哋每有一點嘅範圍傷害呢，就加兩個近距離傷害。每有兩個近距離傷害呢，就加一點嘅範圍傷害。試下玩呢個先。只可以同時裝3個近戰武器同埋3個遠程武器。OK， 好似幾得意呢隻。但係我哋要玩啲咩咧？屌，完全唔知玩啲咩喎！我哋試下疊血咧。我屌，完全唔知玩啲咩喎！係咪要玩啲打人之後會有投射物嗰啲咧？試下玩啲暴擊高嘅先，想試下玩暴擊。一開始攞個雷光刀咯，試下光刀。我哋玩危險1啦，試下。唔知過唔過到？OK，我哋打嗰陣時佢會有投射物啊嘛，呢個雷光刀。雷光刀嘅投射物係食啲咩咧？佢係食屬性傷害嘅屌，雷光投射物，佢係唔食範圍傷害嘅。我個範圍傷害先啦。OK， 我啲範圍傷害。我睇多次呢個薄荷加先，會有2點近距離傷害就變成1點範圍傷害嘛，即係每1點嘅範圍傷害就加2個近距離傷害。OK， 我3把雷光刀 ，Let's go。之後我哋要揀遠程武器，揀啲咩好咧？我睇下呢把嘢有冇暴擊，暴擊就有10% 暴擊啊！屌，咁要唔要玩嗰個回力嗰個手裏劍咧？手裏劍會可以反彈，一樣係好似呢個雷光刀咁。速度咯，屌！雷光刀可以合一把藍色嘅，買啲暴擊機率啦。又有雷光刀 ，OK。Let's go。你見到我哋清啲群怪好快，因為佢每次都有投射物啊嘛。咦，我睇下藍色嘅會唔會加投射物先？哦，佢會啊，佢會反射2次。咁白色就會反射1次嘅啫。OK， 減5% 道具價格正啦，必攞啊！跟住再整個近距離傷害定係 HP 嘅咧？攞個近距離傷害啦，範圍傷再攞立一立。有個指符啊，攞唔攞咧？我諗呢個又合一合，呢2個都要攞一攞啊！真係。睇我哋紫色會彈幾次，彈3次 OK。但我哋暫時一把遠攻武器都冇，點解而家咁難出啲武器嘅？好似大部分都係 buff 嘅道具。
嗰個加6 HP 啊！誒有啦，有個十字弓，暴擊嗰陣時會貫通2字，攞一攞呢個十字弓先。我攞咗呢個冰塊，因為我哋呢個雷光刀咧，佢會打嗰個屬性傷害啊嘛。佢嘅投射物會打個屬性傷害，所以我哋可以攞到呢個冰塊效果，就加敵人承受嘅10% 傷害，幾好。好嘅，睇嚟呢個第6波都係輕鬆度過嘅啫。跟住加4近距離傷害幾好喎呢個。OK， 係啦，呢個還擊係加2嘅近距離傷害，迴避嘅話就會有100%。哇，睇嚟我哋要堆啲迴避喎，買咗呢個，好似幾好玩喎。陣間堆啲迴避先。精怪都爽皮喎，而家加哇正喎，有紅色嘅攻擊速度，粒粒粒先。光刀又有。呢度係白色嘅，我哋冇位擺就唔買住啦。十字弓 ，Let's go， 3把十字弓。有冇迴避咧？有啊，迴避，但係呢個買唔好啊，減3點嘅最大 HP 買啦。陣間買一買呢兩個先，又有範圍又有近距離。其實我估咧呢隻 game 嘅範圍傷害咧，應該係講緊遠攻嘅傷害，而唔係講緊範圍，即係我哋講嗰個範圍傷害，係講緊遠距離傷害先啱。又輕鬆度過第8波啦。攞一攞，哇！免費黑腰帶 ，Let's go。跟住攞個最大 HP 啦。投射物貫穿一個目標啊？照攞咯。咁唔知會唔會影響到我哋嘅反彈咧？試下先，照買。好嘅，睇嚟貫穿完第一下之後再反彈，佢嗰個反彈唔會食咗，不過會先貫穿一個目標之後再反彈。睇嚟係咁樣。OK，睇嚟傷害都係非常之夠。
我哋暴擊有幾多 percent？我哋要撐少少暴擊先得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嗰個十字弓冇得貫通嘅話，好難戇鳩。即係我哋食唔到條詞嘅話，好難戇鳩。我會加運氣啊，照攞啦。而再攞啲暴擊，加啲盔甲攞唔攞咧？加啲迴避算啦。速度唔攞住，加9個迴避好似幾好。暴擊攞一攞。OK， 加近距離傷害靚波。幾好喎，roll 到啲嘢。睇下先，近距離傷害就係29啦，跟住遠距離傷害14。哇！睇嚟我哋個 hit pool 都要升一升先，因為我哋啲傷害開支唔係好夠。迴避 OK， 笠一笠先，因為我哋迴避都會造成傷害啊。攞啲近距離傷害先，每5秒一次加5% 傷害，幾好幾好。迴避呢個 lock 咗佢先。免費蟲，喂，幾好幾好呢啲，攞先。出發第11波 ，Let's go！會有一個你的投射物獲得加1反彈，正喎屌！攞先，有範圍傷笠一笠，哇！加1貫穿，迴避，幾正喎！今次啲嘢，十字弓 lock 住佢先。OK， 第12波 ，Let's go！哇！我哋啲雷光刀嘅投射物開始彈嚟彈去啦，非常好。哇！暫時我哋都係追住啲怪物嚟打嘅，非常開心。
OK， 免費嘅恤衫攞一攞啦，屌！加6 HP 開心。睇下 roll 唔 roll 到個遠距離傷害嘅先。有啦，算啦，我哋攞個，都係遠距離傷害好啲，攞一攞。爽皮爽皮。哇！有個雷射槍嘅話，賣走呢把嘢先。跟住再攞個十字弓。OK， 第13波。哇！有啲大怪可能就開始難搞喎。會唔會過唔到隻王呢？屌！OK， 點都頂埋呢一波都冇乜問題。笠個近距離傷害先啦，免費嘅一定要笠。範圍傷害，盔甲加唔加少少？盔甲加少少先。迴避攻擊嗰陣時有機會攞一攞啦，我哋有迴避。呢啲冇乜用。呢個陣間 grab 一 grab 先。OK， 繼續出發第14波。咦，我哋個迴避明明都幾高下，37%。點解呢個冇做過傷害嘅？唔緊要，陣間睇下有冇做到先。因為有迴避嘅話，其實應該幾屈嘅。佢係打返佢造成嗰個攻擊嘅300%，應該幾屈嘅。我哋好似冇乜回血嘅手段。OK， 輕輕鬆鬆又一攻啦。範圍傷害笠一笠先啦。哇，紅色嘅近距離傷害 ，Let's go。OK， 跌到去65啦已經。加10嘅運氣好。10% 敵人攞唔攞呢個咧？我哋有幾多生命攝取啊？生命攝取0% 啊！屌，試下啦，我哋落起佢睇下陣間有冇用。哇！啲觸手打撚到 Ilaoi 喎，呢啲撚樣，伊羅爾喎，呢啲撚樣，仲要追住我嚟打喎。咦？我哋有受傷咁，應該有觸發到嗰個迴避。睇下造成，屌仲係造成0點傷害 ，what the hell？ 會唔會係我哋呢個用呢個 AI 呢個自動走位嘅 mod 咧，唔適合玩迴避嘅標咧？因為通常如果我哋呢個 AI 嘅走位咧，
佢真係受到傷害咧，係逼不得已先會造成嘅傷害啫嘛。即係通常逼不得已係已經聚咗一堆怪喺度，可能迴避已經冇乜用。睇下做唔做到？誒，又係300幾屌，下次唔好揀呢個先。有2% 生命蝕取攞先，生命蝕取啊！攞個爆擊咯，試下爆擊攞一攞。好，乜用？範圍傷害加範圍啊！範圍攞都屌，唔撚嚟，照係16波啦已經，好快就打和。OK， 都暫時係輕鬆嘅屌。我睇我哋有幾多先？72近距離攻擊 ，OK。我哋見到黃色字嗰啲咧就係暴擊啦，咁其實我哋都打幾多暴擊？睇下幾多 percent 先，39%，跟住生命攝取有7%，即係我哋打一下有7% 會回1滴血嘅。咁我哋攻速有幾多？1秒。OK， 即係1秒打幾下都有。攻擊速度啦，加20%。喂，睇嚟都幾級得。我睇下迴避嗰度迴避咗幾多先，100幾 OK。睇嚟真係冇咩用呢個迴避。可能手操嘅迴避反而有用啲，因為始終俾咗啲容錯率啊嘛。再加啲攻速啦，試下。尖牙嘅話，我哋試下賣咗一把雷光刀先，加呢個，加6% 迴避，屌冇乜用迴避。哇，爽！加3%，加3嘅近攻。哇，有多把尖牙，我攞一攞。我每少10% 血咧，就加1個生命攝取。跟住佢呢把嘢原本有7%，唉，唔係，原本冇。OK， 定係我哋換把剪刀咧？換把剪刀好似唔錯。唔理，照去住先，因為剪刀佢本身就已經有生命攝取，原本已經有自帶生命攝取，所以我諗緊要唔要換一把剪刀。醫療槍都係一樣嘅道理，佢本身嗰把武器上面就已經有生命攝取。哇，頂住喎屌！睇你啲怪，我哋開始打唔喐喎，有啲大鑊。OK，我哋嘅 AI 俾人逼咗埋牆角，睇下佢點樣操作。第17波頂住咗 OK， 加20運氣啊！攞啦屌！哇，再免費 reroll 幾好。跟住盔甲攞唔好咧，然後我哋攞到個攻擊速度。哇，幾好喎！呢個血腥的手，攞一攞先。加10% 嘅生命攝取，跟住每有1% 嘅生命攝取就加2% 傷害，每秒受到一點嘅傷害。攞一攞啦屌，應該唔驚嘅。陣間呢啲攞多啲 OK。
哇！但係每秒減一滴血，都 OK， 唔會到好傷嘅。但係好似有啲危喎，屌！好似真係有啲危啊！我哋睇下呢把牙嘅話會加幾多嘅生命時長？減少10% 先加1啊！咁好似有啲低喎。我都唔知打唔打得過隻 boss 先。睇嚟都好穩健。睇嚟少咗啲觸手怪就好好應對好多。一觸手怪會卡住我哋 AI 個走位。OK， 嗰啲咩咧？跟住搞多啲生命時除啦，範圍傷害攞。唔會多啲傷咧？83都要鎖起佢先，整個減速。呢個機械人都鎖起佢，陣間攞嚟減速，俾個 AI 更加多空間去走位先試下。唔知有冇用？OK， 我哋睇下我哋嗰個迴避咗幾多先，19傷 OK。跟住有19% 嘅生命攝取啊！我哋即係每一下大概有1/5嘅機會就回1點嘅 HP 啦，37嘅迴避，爆擊就39，應該 OK 嘅應該。如果隻 AI 識清咗啲觸手先，就應該好打。OK， 睇嚟都係血線都係好穩健。你見到佢不斷回啊，頂住頂住頂住，應該冇事嘅，應該冇乜問題。OK， 回收咗佢啦，炮台冇用。加回收，加6個近距離攻擊，85啦，我哋已經。加個，我哋攞多啲護甲啦，護甲彈攞一攞，近距離再攞，減速2個 OK。要加個範圍傷，好啦，呢個最後一波啦，應該第20波 ，Let's go， 冇得再買啦，使晒啲錢，睇下打唔打得過呢隻王啊 ？OK，keep 住走位，應該打得過，因為隻王會係咁俾我哋吸血嘅，應該。你見到隻 AI 係非常之進取，係咁追住個王 A 咧，應該冇乜問題。加埋我哋啱啱俾咗減速佢啊嘛，俾咗減速機械人同埋我哋 A 到啲嘢，最多會減20%，應該冇乜問題。OK， 應該係殺隻王啦。OK， 我哋贏得一場比賽 ，Let's go！ 我哋就直接打過咗危險1啦，跟住解鎖咗隻新角色。呢隻角色好玩，野散佢只可以用粗糙嘅武器嘅啫，呢個正。OK， 我哋總共有92嘅近距離傷害，跟住46嘅範圍傷害，即係遠攻同埋近攻啦，幾好幾好。好彩，我覺得我哋好彩係有買到啲盔甲，因為我哋啱啱得4點，跟住買3點咧就變成7點。已經減32%係幾好啊 ！OK，咁就搞掂啦，咁樣就輕鬆贏咗危險1啦。